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 人，歡迎嚟到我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呢個就係 FB07啊龍珠啊，咁就係咯，事不宜遲，啲開箱。OK， 咁就一盒24包嘅，咁就金彈有咩特別呢？我又覺得金彈啲卡出得幾靚嘅。有張 SCR 星嘅龍珠啊，即係 SCR 星嘅神龍加悟空咧，嗰張係幾靚嘅，我覺得就睇下可唔可以一盒抽中啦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如果有睇龍珠 GT 咧，應該嗰個封面即係嗰個畫面咧，應該會記得啊。如果有睇過龍珠 GT， 就係佢同大結局嗰陣時同神龍合體瞓咗喺神龍背脊嗰度咯，嗰張。OK， 睇下先。一星龍金彈係確實係有幾張卡幾靚嘅，我自己覺得就上一彈就好似唔多咯，我自己覺得係啊。OK， 睇下一盒睇下如何啦。好，喂，呢張 R 都靚嘅，其實動畫嗰張係咯，動畫片頭曲嗰張，其中個封面截錄咗其中個畫面。哇！嚇到我以為中咗咩添 ？R 嚟嘅啫。OK， 哇！咁快中咗4星龍，哇！揀咩？我完全唔想中呢啲咯。OK， 哇！咁快就中咗四星龍 SR 星4星龍。我自己喜歡一星龍嘅，一星龍型啲。應該都唔會有㗎啦。之後咁快中啊！睇下會唔會有驚喜咯？仲有都成10幾包。OK， 哇！仲有10幾包喎。哇係，哦，原來有驚喜嘅 ，OK， 有驚喜嘅，又係4星龍，同悟空對打喎，另一張意圖 ，OK， 有驚喜喎，確實，但係嗰種驚喜唔係我想要嘅驚喜，OK， 哇，我以為呢張 SR 嚟嘅。哇！呢一盒係4星龍盒嚟嘅喎，4星龍盒嚟喎。咁應該就冇㗎啦，係啦，應該就冇㗎啦。繼續抽埋佢啦。OK， 哇！估唔到兩張都係4星龍，即係4星龍盒啊！真係哇！好似黃金飛利，兩張都唔係好，我唔係好想我想要嗰啲嚟嘅。最後2包。OK， 咁就抽完啦。咁我哋總結下先。
OK， 咁我哋總結下先。SR 方面嘅話就呢4張，哇，又係4星龍啊，4星龍盒嚟嘅簡直。咁大獎方面就呢2張咯，哇，全4星龍咁滯。OK， 咁今日嘅少少開箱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